好甜啊呢個。超甜，B B 係咁噶啦。又冇核，好甜。菠蘿。俾啲熱水浸你食啊！你睇下阿昌阿菠蘿條名，唔係呢啲啊，浸啲熱水俾你。佢先啊，你好掛住睇佢食啊而家。仲握埋隻手咁樣添啊！佢自己整㗎。咩啊？點樣入食瞓覺咯。食奶我哋食奶嘅，你有奶食啊嘛？哇！打落皮斯拿度啊，跟住滯添啊！滯啊！你都瞓得幾安樂啊嚇！捉抱下佢啦，唔緊要啦，俾呢個好啲抱下佢冇吸咁多風咧，容易臭好多啊！家啲但係咧，啲醫院啊、啲護士講咗，由佢喊下，呢啲先至會屌呢幾條友個肺都夠啦！你睇佢阿媽都唔瘦啊，大佬。佢阿媽又俾佢多風。佢阿媽又唔會，又冇話話自己好肥嗰啲又冇喎。佢賣書尋日細蚊仔咧，呢個抱下抱下先太大喎。都好似有會俾人哋抱下。當然嘅，俾啲乾淨啊，俾啲大個嗰啲抱啦，唔好俾啲細個嗰啲啊。我驚佢啲未識性嘅。好似當我攬下。表妹好早就喊啊！